歡迎收聽福音清談節目《號角聲》。歡迎收聽《號角聲》。號角月報6月號嘅主題係信守承諾。喺呢一個真假難辨嘅世代，我哋唔單止要識得去查考真相，更加要檢視自己嘅言論，拒絕去誇大同埋盲目去討好。梁林天惠博士會帶我哋返到去聖經裏面，學習用愛心說誠實話，守住最真實嘅自己。咁咧，我就發覺呢個世界越嚟越多人咧想講好多古仔啊！好多人咧都渴慕住講返自己點睇喎。喺互聯網裏頭咧，好多嘅古仔咧更加係有插圖啦，栩栩如生啦。我哋都明白咧，呢啲係 Photoshop 或者人工智能嘅，但係有時咧都會俾佢吸引，或者偶然咧係會輕輕咁相信添。最近咧有一啲嘅社交媒體咧係瘋傳住一啲訪問喎，係訪問一啲2歲至4歲嘅小朋友喎，佢哋咧被問及一啲有關家庭嘅趣事，譬如話邊一個揸主意啊，邊一個罪惡啊咁樣，咁小朋友咧能夠答得非常之精彩喎，表情又真係可愛，令人咧着迷。但後尾咧俾人揭發咧，原來係人工智能做出嚟嘅呢啲嘅好戲嚇，咁所以即刻咧有好多人停止收看啦，節目咧就收檔啦。其實敘事咧亦都可以係基於政治啦、地域啦，或者係商業售賣嘅角度喎。咁有時咧就一啲嘅政黨或者公司咧，為咗要推廣自己嘅產品或者佢嘅政見咧，佢哋就會捏造一啲古仔啊，甚至咧就話邊一個咧又用過啊，又即刻改變啊，有啲咩好處啊，咁同埋好煽情啊，去說服其他人咧去 buy 佢哋嗰套啊。咁咧有時咧呢啲嘅資料咧，甚至係用新聞嘅報導同埋廣播podcast 去描繪嗰啲嘅過程嘅，亦都揾到一啲網紅嘅人士咧，去表達一啲所謂政治正確嘅立場，去滿足觀眾咧嘅興趣啦，同埋胃口啊。咁呢個咧係令人覺得好失望嘅，因為咧已經到咗地步，呢啲促銷嘅策略咧成為一種欺騙啊。咁呢一啲嘅結果咧，就係導致到唔同地區嘅人因為信某啲媒體嘅報導咧，而加深咧大家觀點嘅分歧喎。人咧亦都越嚟越淨係相信佢哋自己本身認識嘅或者習以為常嘅言論咧，而拒絕其他人嘅觀點同埋敘述。我識得有一啲嘅好朋友啦，係曾經幾廿年嘅老友嚇，但係因為有唔同嘅睇法啦，政見又好，或者對某啲事物嘅睇法又好，佢哋咧係抱住相反嘅言論啊，於是咧彼此咧係嗌殺啦，損害咗友情，亦都浪費咗好多光陰。每日咧我哋都接觸到好多資訊嘅，包括新聞啊等等。有時咧我哋都真係好難相信晒，因為咧透過呢啲社群媒體去傳播呢啲故事咧，實在有好多唔同嘅方法，亦都有用唔同嘅程式喎。我哋面對呢啲嘢嘅時候咧，我哋應該唔好即刻相信任何嘢，而係要進行一啲 fact check 啊，或者甚至咧我哋揾唔到 fact check 都好咧，我哋嘗試聽下一啲相反或者係唔同嘅觀點嘅報導，考慮到咧嗰個後邊嘅立場同埋一啲 sponsor 係邊一個係金主咧，咁我哋要真係明白到呢個世界咧係為咗利潤同埋權力咧係散播好多假消息同埋謊話連篇啊，令到咧好多人咧都落喺呢一啲謊話之父，即係魔鬼嘅迷惑裏頭嘅。作為基督徒咧，我哋自小就明白咧，我哋唔可以講大話啦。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咧，覺得自己係唔會講大話嘅喎，又或者我唔會陷入謊言嘅陷阱當中嘅。感謝主啦，喺佢嘅話語當中係提醒我。我發覺我哋喺一個咁嘅環境裏頭咧，我自己咧都會好容易陷喺一啲言語不知不覺
虛假嘅情況裏頭。咁一個嘅例子咧就係誇大其詞啊！當我哋咧好似嗰啲推廣人員一樣咧，好急於說服一啲人咧接受我哋某一種嘅睇法嘅時候咧，我哋咧就會指天篤地，好似以色列人咁樣嚇，去將自己嘅觀點咧係加諸於對方啊，希望咧對方能夠快快認同自己嘅睇法。咁咧，亦都用同樣嘅方法咧去解釋理解一啲事物。我哋忘記咗主耶穌咧曾經講過咧，就係話我哋有一啲嘅事情咧，是就係是，不是就係應該話不是嘅。如果不停咁樣加鹽加醬咧，就係出於呢個惡者。第二個情況咧，就係我哋好中意用一啲污糟邋遢嘅説話咧，去釋放情緒。譬如我哋用衰啊、該死啊呢啲嘢咧去咒罵自己或者責怪別人。呢個世界咧就差唔多每一句説話咧，如果你睇電視咧就聽到啦，用粗言穢語咧去表達啊，甚至用主耶穌嘅名咧去講説話，我哋亦都好容易會受影響嘅。原來咧，上帝一直都禁止人胡言亂語啊！特別咧，一句名句就係聖經裏頭話：心裏頭充滿嘅咧，口裏就會説出來。路加福音同埋馬太福音都有嘅。呢個強調咧就係言語咧就係內心狀況嘅真實反映。咁呢一句説話咧提醒我哋咧，講説話之前個內容咧，首先要管理同埋充實自己嘅內心。第三樣嘅陷阱咧，就係當我哋同人講嘢咧，係淨係講一啲客套嘅説話，隨波逐流。我哋刻意避免咧講出事情嘅真相喎。咁因為咧，我哋希望能夠融入一個環境啦，或者自己或者為對方保留面子啦。於是咧，我哋最緊要咧就係令到對方開心嘅。咁我哋咧就會放棄咗或者妥協真相啊。聖經話咧，用愛心說誠實話好緊要，亦都唔單單咧係喺一啲嘅環境裏頭咧，淨係去盲目咁討好，同埋我哋咧係要用關愛同埋造就對方為動機咧，去真正溫柔地咁表達客觀嘅事實。第四個陷阱咧，就係有時我哋會特登講一啲虛假嘅説話，主要係要取悅我哋嘅上級，譬如老細啦、主管啦。有時我哋講一啲嘅古仔咧，或者係當我哋講笑啦嚇，去吸引人哋嘅注意力，令到咧自己嘅論述咧係好有吸引性，甚至咧我哋面對一啲爭議性嘅話題咧，我哋又唔表露立場，又唔陳述資料去自保啊。儘管我哋知道真相咧唔係咁嘅。喺箴言嗰度話咧，以鐵磨鐵就越磨越利，朋友多面雕琢咧，亦都應該係咁嘅。咁我哋會唔會真係用真心實意去同朋友相處咧？我哋甚至可唔可以都唔介意用摩擦咧去激發對方嘅潛能，同埋指出佢嘅不足咧？喺聖經亦都提到咧，我哋要喺私人嘅環境裏頭咧，去多多提醒我哋嘅好朋友，令到對方咧能夠成為更成熟，甚至咧係更加體會上帝嘅心意嘅。喺聖經嘅箴言同埋雅各書咧，有好多關於舌頭同埋言語嘅教導啊，包括咧我哋要減少我哋嘅言語啦，我哋要準備好睇自己嘅過犯啦，我哋要點樣克制同埋唔好帶住憤怒或者衝動去講説話啦，或者咧我哋要小心咧點樣呢啲語言咧係影響其他人，令到同朋友當中咧或者同伴當中咧係發生爭執同埋分裂嘅。聖經要提醒我哋咧講説話要比較用細聲嘅聲音，帶住和平嘅意圖同埋呈現喎。咁有啲時候咧，我哋唔出聲咧都唔錯嘅。但係咧，聖經又提醒我哋咧，如果我哋能夠用詞得當、滿有誠信咧，亦都帶嚟好多好重要嘅結果嘅。就係好似話人咧可以被建立起嚟啦，亦都因着別人嘅提醒咧，得到好大嘅鼓勵。義人熱切嘅禱告咧，喺上帝面前亦都蘊含住好大嘅力量。講得好嘅説話咧，就好似金蘋果落在銀網子當中，成為最合適同埋受歡迎嘅禮物。而智慧嘅話語啊，即係話對事情有深入了解、深明天父旨意嘅論述，知識嘅話語，有洞悉嘅先機，同埋能夠拆解困難嘅觀點咧，呢啲都係嚟自上帝嘅恩賜嘅，對建立佢嘅教
教會咧非常重要同埋珍貴。其實當我哋喺一個充滿虛假、人肉橫流、到處盛行以假亂真嘅今日社會，就好似以賽亞嗰陣時講下，我係一個嘴唇不潔嘅人，住喺嘴唇不潔嘅人當中。願意我哋都能夠用愛心同埋誠信榮耀我主，作一個言行合一嘅天國子民。